我哋神田咧有一套套餐咧，內部認購咧突然間超過100套，所以咧今日呢條片咧，我希望咧介紹俾大家。仲有一個套餐，我相信咧喺咁多個套餐裏邊咧，從來都未有人嘗試過。咁我會擺喺片尾，所以一定咧就要去留意。但係亦都提大家，如果諗住上國內去安裝國產嗰啲什麼 Alpine 乜嘅 DSP 被 lock 密碼、被鎖區碼，中意俾人捆綁式銷售咧，今日呢條片唔啱你哋睇。乜嘢朋友啱睇啊？諗住去選擇喇叭啦，或者係想升級啦，或者咧自己從來都未玩過3路嘅喇叭，或者2路嘅喇叭，你今日呢條片咧可以睇一睇嘅。咁仲有，如果電車或者其他嘅特別嘅車種咧，你不妨都可以 WhatsApp 我哋，因為咧其實我多款嘅套餐咧，其實咧已經係設計咗喺度。咁適合邊啲車主適合啲咩車用咧，我會轉發俾你。例如一啲摩雷嘅套餐，咁相信如果留意我哋 Facebook 咧都知啦。唔阻大家啦，不如直接去片睇下佢有咩咁威水啦。一陣間見。所有觀眾聽完都拍爛手掌，攞個獎靚音響，個個識欣賞。神田係最強勁人人要分享。夠晒專業改完換變改美相，所有觀眾聽完都拍爛手掌。Oh my bro！ 大家好，我神田汽車馬昌啊，今日想講一講啲乜嘢先啦。第一啦，呢個套餐咧，咁今日咧我哋會直接咧幫客人升級。仲有咧，我出咗個套餐咧，坊間上邊係未有嘅，所以咧想更換喇叭或者諗住都上大陸去安裝音響嘅朋友先記得睇晒一段片先咁好啦，我都講一講啦。上一次咧我哋非常之成功咧，就裝咗240幾套咧，就一個我哋叫俗稱懵仔套餐啦。咁點解會最早期會推出咧？因為我哋睇到港車北上然之後一啲好平嘅套餐，原來佢哋嘅 DSP 係捆綁式銷售嘅。如果有啲唔明白咧，去到最尾嘅連結嘅時候咧，睇下可唔可以撳入翻去咧，你哋自己去追翻一段片咁而我哋就係唔抵得捆綁咗，我哋又做唔到嘢，又處理唔到，咁啲客人就投訴，就下下都要翻上去。咁好啦，我就直接就出咗一個套餐，就係Alpine 3分頻嘅喇叭啦，訂做 H 包埋 LED 燈光圈，包埋隔音啦，包埋調音，包埋一個 Face 嘅 DSP 8聲道，完全係包安裝係9800。兩路套餐咧就係8888蚊，就係頭喇叭、尾喇叭，仍然都有隔音DSP。咁好啦。裝咗240幾套咧，其實係我裝到大概180套嘅時候咧，我發覺我想轉品牌啦，我想要個質量再好啲，咁一路咧都揾唔到一啲好嘅品牌，想去點樣合作，咁俾我偶爾之中咧參加一個賽事，係佢哋參加嘅賽事，而我去到佢啲車，直接同佢傾偈咧，就希望想轉佢哋品牌，不過咧佢就開口咧就直接拒絕咗我啦。咁因為點解咧？因為喺9800蚊同8000幾蚊裏邊個框架裏邊咧，不能做到。咁好彩，咁終於咧隔咗個零2個月之後咧，佢睇到我哋嘅訂單啦，亦都俾我日日都去追住去問佢啦。咁誠意打動咗佢，咁終於咧就開始合作。不過咧佢個條件咧都令到我都幾吃力嘅。就係佢初頭俾咗個考驗我，就係一開波就要攞40套喇叭，咁我就承諾咗佢即時攞貨，亦都好彩喺內部認購裏邊咧，我個半月度啦，已經再落40套，即係 total 80套。咁佢就話：不如咁啦，如果你真係有咁嘅能量，可以有咁嘅流量出啦，不如幫手連 DSP 都出埋，咁我調翻轉啦，就到我開條件啦，我就不能加價，要照翻以前嘅價錢。個價格一齊去做，如果唔係咧，嗰個客人咧未必接受。都講下，仍然都係9800、8800，仲有指定嘅信用卡免息分期。嗱，今日咧我播2段片嘅，有一個套餐咧我擺到最尾，呢個套餐咧我相信咧周圍嘅地方咧都唔會有。我哋先解決咗第一個套餐，我哋用上私分嚟，不如我哋咁啦，而家直接聽一聽歌，翻嚟先再講過啦。陣間見。我也不是大無畏，我也不是不怕死，但是在浪漫熱吻之前，如何險要懸崖絕嶺，為你亦當是平地。愛你不用合情理，但願用直覺本能去找住你，一想到心儀的你，從來沒有的力氣，突然注入漸遠的傷悲。
旁人從不贊同，連情理也不容，仍全情投入，傷都不覺痛。如窮追一個夢，誰人獲得冠軍的是施芬妮。獲得我們無限定組冠軍的是46號施芬妮。好啦，我相信大家歌又聽完啦。咁頭先咧，之前嗰度咧就睇到一啲嘅現金啊，佢哋係鬥一啲現金獎嘅。咁啊，大家去比個賽事嘅。咁我相信大家投注咗一啲現金咧去音響比賽啦，鬥現金獎嘅時候咧，咁啊肯定係好激烈啦。咁我亦都特登咧好有誠意去抄翻佢哋之前啲影片喺 AA 裏邊嘅大賽。如果咧眼利嘅朋友咧，亦都睇到一個喺網絡上邊咧，抖音裏邊咧一間音響鋪咧喺廣州裏邊咧非常之出名嘅大老闆啊，咁啊亦都係用上施芬妮咧去參加比賽咧，亦都係獲得冠軍嘅，咁仲係連續幾屆添，咁我非常之有誠意去特登去同呢個牌子去合作啦，然之後去傾，真心拎翻嚟，咁都好彩喺內部裏邊嘅自己嘅認購裏邊咧，然之後再同去講解咧，好多人都相信我。到而家呢1秒鐘成功安裝上車係116套。嗱，我都講啊，我每一部車咧有一啲主要嘅產品咧，我通常咧每一個咧都會留喺 Facebook 裏邊咧括弧係幾多嘅嚇，我唔需要吹水嘅嚇，每一部我都括弧裝咗幾多部幾多輛車咁樣嘅，所以每一樣都睇到。例如 Alpha 嘅車機已經裝成功安裝咗300幾套，咁我亦下次咧睇下有冇機會咧。去開一段片講解國內咧有幾間店家向幾個代理商投訴我哋香港神田買得平，我都發覺關佢哋咩事咧，真係古怪啦。咁好啦，嗰啲人唔好講啦。第二個套餐就係乜嘢咧？而家我手上咧呢一個咧就係 Step 嘅氣動高音，我相信咧3分頻玩得多，4分頻就未玩過啦啩。咁仲有氣動高音又少用過啦啩。今日咧呢一度點樣做法咧？咁 Step 咧咁就應承咗我啦，我係大量去攞咗 Step 嘅氣動高音翻嚟啦，咁俾大家睇一睇啦嚇。咁我哋就會將佢變為4分頻，反正咧我哋都升級咗個12聲道嘅 DSP， 可能前3路喇叭啦，加埋尾後都用咗8組。咁好啦，剩咗嗰幾組過嚟做乜嘢咧？不如就唔好浪費啦，直接咧就升級埋氣動高音。嗱，原價咧呢個氣動高音咧係賣2680蚊，而家咧補千鬆啲蚊咧，我就俾埋你，仲要幫你裝埋落 A 柱。不過至於幾錢咧 ，WhatsApp 直接問我啦。咁好啦，不如咁啦，我亦都有個客裝咗，非常之開心，每日都拍幾段片俾我嘅。咁有一段片咧，咁大家咧希望唔好見怪佢，就咁普通用個手機嚟就咁錄音俾我哋。咁不如咁啦，聽一聽又裝咗上去，又係咩效果啦？一陣間見。就說你已經忘了我，你就要離開我。我是否付出太多？就當我從來沒有過，還是消失在我心頭。誰曾經提醒我的愛沒有把握？就當我從來沒有過，還是忘了你，忘了我。好啦，我相信大家都聽完呢個4分頻啦，我都輕輕講解先啦，我驚啲客人誤會。即係換言之就話咧，我哋例如咧揀咗呢個施芬妮嘅套餐啦，9800蚊，而咧我都想變為4分頻咧，就係補多少少錢咧，直接就變為4分頻。A 柱咧亦都幫你去做埋嘅。咁但係我俾啲意見先，如果諗住安裝原裝位都唔會裝3分頻嘅，我意見呢個氣動高音咧就唔好加住啦。咁而剩翻咧譬如有12聲道，我點處理啊？咁將來可能升級啦，或者又去買翻對中音變為3分頻啦，或者甚至買中置或者一啲尾環繞嘅喇叭，令到客人咧多啲嘅變化，就唔使咧每次買咗一啲嘢之後咧，可能一升級咧我就唔要啦，就換上其他嘅產品啦。咁都俾大家一個意見，咁你就
自己睇下點樣集中。好啦，縮窄範圍啦，即係9800蚊就係3路，就唔包中門嘅喇叭。咁仲有啦，我哋包埋隔音，都輕輕講講啊。隔音咧，以前咧我哋係用上Step 嘅品牌嘅，咁之後咧我哋最終咧用上咗係咩咧？斯隆嘅隔音，因為斯隆嘅隔音咧，佢亦都俾咗一啲證明我而家係高鐵咧就正在係同佢用緊嘅、使用緊嘅，即係經過通過環保先，即係我希望盡量就算我送俾你、賣俾你，我都係經過一啲證據或者一啲測試，或者人哋有啲證明書俾我哋睇，我哋先同你哋裝上車，就唔係話自己環保隔音咧就話俾你聽好平就鋪上去。咁嗱，話明環保隔音肯定比一般嘅隔音咧都係要貴嘅，咁所以咧我哋根本係將最好嘅嘢擺晒上嘅車，仍然係將個價錢咧其實就壓抑落代理度，我哋自己收嘅人工平啲，而去成功做呢個套餐。咁好啦，提提大家先嚇。如果指定嘅信用卡咧仲有免息分期，咁其實嚟到呢一度咧，即係證明咧你已經留意咗我哋好耐㗎啦。咁記得中意關於汽車音響頻道嘅朋友記得訂閱撳埋隔離鐘仔。有關於汽車音響唔明白記得直接 WhatsApp， 我 WhatsApp 係回覆最快㗎啦。咁好啦，套餐咧就講到呢一度啦。咁好啦，我哋講一講少少閒話，咁亦都提一提大家先啦。好多人咧喺國內去安裝咗之後咧，就喺臨緊呢個年尾嘅時候咧，就發覺咧唱歌。我裝咗音響，我唔想再上去啦，好煩。你不如咁啦，如果真係有嘢壞，你同我還原，令到響翻啦。唱歌我依度裝完，佢更新唔到或者佢唔識用佢又要我上去其實啲例子日日都有嘅，非常之麻煩。大家試諗下先，如果去到國內裝完冇問題，好靚聲 OK， 咁大家咪過到關。但係一唔着機又點呢？係咪忍耐1個禮拜再假期特登衝上去，然之後先至解決問題落翻嚟呢？如果又唔得又點呢？非常之複雜嘅，所以售後服務呢，我意見大部分車主未必一定要揾我，揾翻香港相熟其他音響鋪去安裝音響呢，咁應該令到大家放心。都留意翻斯芬尼呢個品牌呢，都睇下。我哋曾經推出咗 A2B 嘅套餐啦，俾一啲電車用下，即係佢最新嘅嘢，佢嗱臨咪推出。咁我相信佢個後台係咁大，佢哋先至能夠去處理得到嘅。咁好啦，咁講到呢一度咧，希望咧我哋盡快咧喺神田同大家見面。呢個套餐咧把握機會，因為 Step 嘅氣動高音啦，我驚唔係太多啊。咁好啦，下條片睇下仲有啲咩嘢優惠，或者臨上去大陸安裝嘅時候。不妨問咗我哋價錢先，如果發覺我哋香港嘅價錢有優勢咧，留翻香港消費啦。好啦，下條片再見，拜拜。所有觀眾聽完都拍爛手掌，攞個獎靚音響，個個識欣賞。神田係最強勁人人要分享，夠晒專業改完換變。